首先捐幾多關你撚事咩？人哋都係用緊錢嘅，捐300蚊又好，3000蚊又好，3萬蚊又好，就算30蚊都好，人哋都係用緊本身呢啲錢去做其他嘢噶嘛。是啦，捐你就捐啦，講咁撚多嘢。其實有班撚樣可唔可以收嗲呢？係啊，我會講粗口噶，唔使用呢樣嘢嚟攻擊我啦。咁首先捐幾多關你撚事咩？人哋都係用緊錢嘅，捐300蚊又好，3000蚊又好，3萬蚊又好，就算30蚊都好，人哋都係用緊本身呢啲錢去做其他嘢噶嘛。但係拎出去捐，跟住有啲人又話捐去邊好，捐去邊好，其實冇所謂噶，大家知道係為緊呢件事就得噶啦。就算咩團體都好啦，佢話唔會抽取任何嘅錢嚟做即係會點啦。你自己嘅感覺想捐邊間就捐邊間，即係你可以留言講啦，咁當然，但係你唔好話你唔好捐呢間啊，捐嗰間，即係你唔使特登去影響人咯，即係唔使特登好似要情緒勒索你，話要你一定要捐邊間先得啊，如果唔係冇用啊。咁當然呢個係你嘅觀點啦。總之真係一有時即係有啲人嘅醜態真係出晒嚟，食屎啦！捐你就捐啦，講咁撚多嘢。